中六第一課排列與組合。排列同組合喺呢一度咧，你首先要留意加同乘嘅分別先。咁譬如佢呢度同你講啦，10個數字有26個英文字母，咁啊隨意揀一個。咁喺呢度咧，因為隨意揀一個啊嘛，咁所以係選擇嘅。咁佢係10加26等於36個選擇，佢有36個選擇喺度。咁乘佢係點樣咧？乘咧就係有連帶關係嘅。譬如佢呢度話啦，第一個係數字，第二個係英文字組成嘅密碼。咁組成佢兩個係連帶關係嘅。第一個喺數字嗰度，佢10個要揀一個。咁然後喺26嗰度咧，英文字佢又要揀一個。咁所以佢係會變成乘，係10乘26，咁等於260個。咁喺度留意一樣嘢啦。如果佢問你，喂，我隨意揀一個數字同一個英文字，咁點樣啊？咁即係話咧，又可以前邊數字後邊英文字，亦都可以前面英文字後邊數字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佢喺選擇方面咧，頭先我哋講選擇嘛，選擇方面佢有兩個，一個咧就係前邊數字後邊英文字，一個就係前邊英文字後邊數字。咁佢所有兩個，呢兩個咧係要加埋嘅。咁而喺個別每一個選擇入邊咧，咁佢又會分成就係10乘26同埋26乘10。咁所以咧，佢出現咗兩個260，然後相加佢係有520個組合嘅。咁呢個係加同乘。而家你唔明唔緊要嘅。咁一陣間咧，當你去望到啲習題嘅時候咧，你一下子就知道佢講緊啲咩㗎啦。嚟到戲肉講排列同組合，講排列咧，第一個你要學識呢一個感嘆號。咁呢個感嘆號咧，其實佢叫做 factorial 啊 ，n factorial。咁 factorial 係咩咧？咁即係話咧，當佢咁樣出咗呢個數字嘅時候，佢係一個排列嘅乘嘅組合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佢係譬如6 factorial，咁就係6乘5乘4乘3乘2乘1。咁如果5嘅話，就係5乘4乘3乘2乘1，咁不斷乘落去乘到1為止嘅。咁留意下排列嘅符號啦，咁佢就係 P 字行頭嘅，咁佢有一個 N 同一個 R 喺度，咁呢兩個係分別一個數字嚟嘅，一個係總數，一個係佢要選擇幾多個，咁佢拆翻出嚟咧就係 N factorial over N 減 R 嘅 factorial，咁當然佢亦都可以咁樣寫嘅，咁呢個因應題目唔同佢會寫法，佢有時會變下啲寫法，咁我哋留意翻啦。10個數字，我哋抽取其中5個做排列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哋抽取其中5個做排列。咁究竟咧總共佢有幾多個排列組合咧？咁喺呢度你見到啦，10總數有10個，我哋揀5個。咁所以咧抽翻出嚟之後咧，係咁樣10下邊10減5。咁最後咧除翻佢咧就係30240。喺呢度你要學識得撳計數機。咁譬如10點樣撳咧？先打個10，然後 Shift X-1呢個位置，咁你見到咧有個 X factorial 嘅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嗰個符號，咁你一撳咧就會出現個答案㗎。咁所以咧，同樣咧，你再除埋佢咧，咁你就會出到個答案。當然你手計都得嘅，冇話唔得嘅，不過就辛苦好多咯，因為佢後邊玩嗰啲數字越嚟越大㗎啦。你見到嗰個數字咧可以乘到好大嘅。好，後邊組合。咁組合咧，佢係用 C 字開頭，咁同樣都係 N 同 R 擺喺度嘅。咁佢同頭先 P 呢個組合咧，同呢個排列咧有啲咩唔同咧？其實佢只係多咗 R factorial 喺度嘅啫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佢只係多咗個 R 喺度嘅啫。咁即係同樣咧，即係上邊係P 嘅排列，然後除翻個 R 就得㗎啦。咁而家問下10個數字，抽取其中5個做組合，咁會出現咩咧？嗱，呢兩個最大分別就係咧，呢一度咧揀嗰5個數字咧，佢係可以唔同次序，佢都當一個組合嘅。而喺呢一度咧，佢係同次序咧，或者唔同次序咧，佢都當埋同一個嘅。咁所以咧，相對嚟講佢會少好多。即係譬如點樣咧？我哋俾個例子，譬如呢度有2列，第一列係09876，另一列就係67890。咁喺呢一度咧，如果用翻 P 嗰度算式去計嘅時候咧，佢係當兩個組合嘅，咁但係如果喺C 個算式嚟計咧，佢係計一個組合嘅啫，因為佢都係同樣嘅一批數字，咁所以佢只係當一個組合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你要留意，咁佢咧係會再除多自己嗰個抽取一次嘅，令到佢嗰個重複咧係會減低。所以最後咧個答案咧，你見大家都係10個抽5個，而上邊咧係30240。而下邊得出嚟嘅數字咧係252嘅啫，咁所以最重要留意兩個嘅分別就係
佢計唔計重複？計重複計呢個，唔計重複計呢個。咁我哋要學識一個詞彙啦，就叫無重排列。無重排列咧，其實應該叫無重排列，即係話同一件物件咧唔可以重複出現嘅，亦都唔可以重複抽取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每一個只會抽一次。即係譬如呢度見到10個數字咧，我抽咗個0之後，佢唔會再抽0嘅，佢已經冇咗0噶啦，佢要抽其他嘢嘅。咁佢叫無重排列。好啦，我哋學識咗頭先嗰個之後咧，咁另外 P 同 C 又點樣撳咧？我哋留意下呢個位置。咁就喺乘除號呢度咧，你見到有 P 同 C 嘅出現嘅。咁所以咧，同樣嘅撳法就係，譬如我哋10抽5啦，10個。咁咧，我哋就揀翻 Shift 乘呢個位置，咁就係 P 啦。咁你見到個 P 就喺度嘅，咁就抽5個。咁你見到個答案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，譬如10個。Shift 除呢個位置，咁你見到咧個 C 就會出現噶啦。咁同樣都係5，咁你就會揾到個答案。呢一種咁嘅課程又係好少嘢學，咁佢考你咧應該都係佢嘅演變嘅。咁最重要咧就係識睇文字題，你要睇得明佢究竟問緊你啲乜嘢，究竟係講加定係講乘，佢係有重複嘅排列啦，定係究竟佢係問緊你嘅排列總數啊，定係問緊你嘅組合總數？咁所以咧呢度要分清楚，睇多啲文字題就會比較明啦。咁開頭佢程度1嗰邊咧，嗰啲文字題咧其實比較簡單。譬如呢一度問你啦，有3款嘢飲啦咁樣，7款汽水、3款綠茶、4款果汁。咁佢話如果只係想買一種啫，究竟佢有幾多個選擇？咁喺呢度咧，因為選擇翻關係咧，佢全部都係加嘅。咁譬如好似第3題呢個啦。阿成斌有4條唔同嘅領呔，2條唔同嘅領呔夾。咁佢到底咧，如果佢配襯嘅領呔同領呔夾嘅方法有幾多個咧？咁喺呢度咧，佢就唔係4加2啦，佢係4乘2啦，因為佢兩樣都要嘛，佢要有領呔，亦要有領呔夾。咁所以咧，佢要將佢兩個乘埋。譬如第13題啦，咁佢就話咧顧客可以揀3款唔同味道嘅雪糕，再加1款糖漿。咁佢雪糕總共有5款，糖漿有3款。咁其實咧，如果要計嘅話咧，就分開2個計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糖漿啦，就係3揀1啦。咁就要再乘埋呢個啦，就係5揀3。咁但係如果就咁5揀3咧，咁亦都會係多咗排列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雪糕咧，佢要問組合次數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佢同樣嘅，譬如都係雲呢拿芒果士多啤梨。咁咧，佢同士多啤梨芒果雲呢拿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你係要將重複嗰啲咧要抽取翻出嚟。咁所以你用嘅咧就唔係 P， 係用翻 C。咁所以第一個咧係 C53乘以P31。咁你就會揾到個答案。譬如好似第18幾種題目啦，咁特登出呢啲題目嚟陰你嘅。點陰你咧？咁佢就話有一個 trial 呢個英文字啦，咁有5個英文字嘅。咁如果唔可以重複，將佢咧全部重新排列成一個新英文字有幾多個咧？咁好簡單啦，咪5乘4乘3乘2乘1咯，咁就直接乘咗佢咯。咁你就揾到係120啦。咁但係120咧唔係答案嚟嘅喎。點解啊？因為佢話要揾重新排列嘅新英文字嘛。咁所以呢個舊英文字係唔計嘅，你係需要減翻佢嘅。所以最後個答案係119嘅。好似24呢一種嘅題目，咁就應該係比較常見嘅，要比較識得去計呢一種題目。咁試下你有冇辦法計得到先？有時咧，你真係要喺隔離咧，如果你唔係咁清晰咧，你可以好似我咁咧，真係畫翻佢嗰個組合圖表出嚟，咁你會比較知道咧，究竟佢要乘幾多個出嚟嘅，咁你就會揾翻個答案。譬如好似第30同埋31題一種啦，咁其中咧佢有出到一啲嘅最多揀2隻貓或者最少揀1隻狗呢啲咁嘅排列組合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就要去試啦。譬如最多揀2隻貓，咁即係話咧。佢一係咧就0貓，一係就1隻，一係就2隻，咁其他冇啦。咁所以咧喺呢度咧，佢有3個選擇出現嘅。第一個就係0隻貓嘅，跟住就係1隻貓嘅，然後就係2隻貓嘅。咁然後將呢3個咧就加翻埋佢，咁你就會揾到個答案。咁同樣至少1隻狗咧，其實你都可以咁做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醒目啲咧，你將佢調翻轉就會好啲。點樣調翻轉啊？至少1隻狗嘛，咁即係話咧。0隻狗嗰個組合咧就唔要嘅，咁所以要將最多嗰個組合數目減翻0隻狗嗰個組合數目咧，就會等於個答案啦。咁下邊31咧都係類似咁樣嘅計法。呢課公開試題咧就冇 MC，咁淨係出咗長問題。
咁啊場問題咧，其實都係同頭先嗰個形態咧好似嘅。咁啊一開始就問你所有嘅組合啦，跟住就問你有啲限制嘅咯。譬如小強同小美咧係一定要雙輪坐埋一齊喎。咁點樣排咧？咁樣咁其實好多時咧佢都係用呢一種形式嘅。咁你其實可以拆翻去嘅。就譬如10個排列啦，咁如果佢要雙輪，咁就呢度有1個、2個、3個，咁總共咧佢就有9種嘅排法。咁9種嘅排法，咁所以你出現咗有個乘9喺度啦。咁啊小美佢自己同阿小強兩個可以調轉噶嘛，咁所以咧佢係2個選擇裏邊揀2個。咁另外剩翻嗰啲朋友咧就8個裏邊揀8個。咁所以咧最後咧你將佢乘埋晒之後咧就會揾到個答案。咁譬如呢度啦，聚會結束啦，同樣都係啦。佢話有5人為1列啦，排成2列拍照。咁啊點排咧？咁啊小強同小美一定要企埋一齊喎。咁啊，企埋一齊就同頭先一樣啦。咁啊乘翻呢個剩翻嗰個就係8個裏邊揀3個同學啦。咁然後下一列咧就係5個乘5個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排列有幾多個咧？咁我哋睇下咧，計翻之後咧，原來有4個排列，咁所以4個啦。咦，係咪計完啦？未計完。點解啊？因為咧，佢喺呢一個排列入邊有2組嘅，即係其實咧你要再加多組，因為小美可以排喺下邊嗰列噶嘛，佢唔一定排上面嗰列噶嘛，咁所以佢有2組，咁所以要再乘翻2嘅，咁所以最後先會揾到個答案。去到呢度咧，我有一種題目咧唔係咁識嘅，咁啊要大家幫下手啦。咁啊全部咧都係類似呢一種題型咧，我都係計唔掂嘅。就譬如第39題呢種題型啦。咁啊，一半係男生分成8組，每組啊1名男生1名女生，共有多少種分組方法？呢一種咧我諗唔到方法計，可能應該係有啲方式嘅。咁另外仲有一種第33、34，咁啊33、34呢一種就譬如B 啦同 BC 啦呢一種嘅題目我都係計唔掂嘅，因為其實我真係分唔清喎。佢前面都係分3組啦，有2個彈珠、3個彈珠、4個彈珠。咁如果分咗做人咧，一人2顆，一人3顆，一人4顆，點解有啲咩唔同咧？咁樣一邊咧同樣都係3種形態，究竟佢嗰個巧妙喺邊度咧？如果你識嘅，你就 send 個信息俾我啦。一課去到呢度，大家加油！